知道咧，各位小朋友咧都好中意摺紙啦。咁咧今日咧，我除咗會摺狗之後咧，我仲會摺其他嘢嘅。因為咩咧係可以玩嘅，係東南西北啦。如果有啲小朋友知咧，都應該玩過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呢個就嗱，其實咧，你頭先咧幫我首先咁樣，我要行咩叫行咧？即係我要咧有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橫直嘅，我要有四邊嘅 ，OK？咁點樣可以整到有四邊啊？咁樣摺，然後打開，然後咁樣摺，然後再打開，然後就會有噶啦 ，OK？咁然後將佢咁樣。然後咧，將四個角，呢度咪有四個角嘅，係咪？同埋有呢1、2、3、4個正方形嘅嘛，係咪？然後就幫我將個角去個正方形嗰度，我做俾你睇啦。好啦喎，整完就係咁啦。如果唔識嘅咧，就可以嗌家長幫忙嘅。有一個位咧，就真係唔係幾識嘅。咁我陣間就會俾你哋睇嗰個位係咩咯喎，咁樣，然後擰轉後邊，係咪啊？睇落好似我啱啱咁樣整嘅啫，我整俾你睇。大致上就係咁啦，然後咧呢個步驟係有啲難嘅，我之前都唔識嘅，咁樣啊嘛，然後將呢邊同呢邊接咗去之後點啊？呢個位咧係會好容易整爛張紙嘅。攝你隻手指落去，再攝你隻手指落去。另外嗰邊係咩啊？都係一樣，攝你隻手指落去，攝你隻手指落去。然後咧，咁樣咯，等一陣。大致上其實就係好似啱啱咁啦，但係咧，突然之間咧唔記得咗點樣可以整靚啲，因為啲紙咧佢咧有少少巢晒。咁巢咧就會整得唔係比較好啦，咁就摺唔到啦，太好啦，咁所以就摺唔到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整，你可以試下喺 YouTube 嘅第二個地方睇下咯。OK， 咁咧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